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呢度118號，應該係第一架嘅版本啦。冇估錯，應該係第一架嘅版本啦，應該。都係尋日都拍咗架車仔啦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睇翻尋日架車仔嘅。咁呢，先睇一睇個車頭啦。咁呢，車頭呢就去南灣半島啦，因為118號啦。等我一陣啊。我哋繼續啦。路線呢就去南灣半島嘅118號啦。118號啦。車牌 WU3938啦，係啦，3938。路線都係118號。車身都係佢除咗呢個去南灣半島呢，呢度呢引咗呢個咁嘅小西灣啊，係啦，呢個係小西灣，呢度引咗小西灣係啦。KAB 啦，10架都會有9架都會用 KAB 嚟做代替嘅，因為城市脈搏啦會用到。後面車尾都係唔使講噶啦，佢會直梯呢，就係玻璃梯嚟嘅，好明顯用玻璃梯啦，係啦，因為平時用翻個咩玻璃梯嚟做對比嘅。又攞翻上一次嘅攞45號做對比啦，都係呢度跟住有個頂呢，就代表呢係靚車嚟㗎啦。攞翻上一架X89D 同埋嘅268X 呢268X 嚟做對比，等我一陣。係啦，攞翻唔要逼唔要泥搖先啊。攞翻 X89D 嚟做對比啦。對呢咁嘅車仔呢，我想講一樣嘢呢，佢呢個係有 KAB，不過呢唔係用大隻嘅 KAB，係用翻平時呢城市脈搏嗰個做對比嘅喎。你會最緊要呢係會睇到呢，佢梗係唔係用玻璃梯㗎啦，係咪先？佢都用咗直梯啊，呢度佢都用咗直梯，但係呢，佢呢度又冇印上咗嘅玻璃梯嘅喎。呢度有玻璃梯啊！你見到有玻璃梯啊，有埋條樹俾你添㗎。但係佢依家真係冇玻璃梯嘅喎，好奇怪嘅喎。呢個係 KAB 嘅60號，佢呢個係 KAB 118號。攞翻呢架268C嚟做對比呢，都係冇玻璃梯，一個成梯嘅啫。呢兩架車係冇玻璃梯，大家放心啊。11.3米都會冇玻璃梯，其餘一架車係有玻璃梯嘅11.3米。列翻呢兩架車嚟做對比嘅咋，係啦。呢兩架車係冇嗰個玻璃梯嘅，呢兩架車唔好理住。理翻呢度啲啊，呢度係有玻璃梯嘅，遲啲拍到咁嘅有一個頂啊。嗰架953號都會有嘅，都會有玻璃梯。總之12.8米呢都會有玻璃梯，係啦。富豪 B8L 都會有玻璃梯㗎，係啦。我之前介紹咗㗎，可樂架，我哋睇翻嗰架，可樂架可以睇翻嗰架 B8L 啊。B9TL 都會有玻璃梯，呢10架都會有玻璃梯。對於呢兩架今日介紹118號去南灣半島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俾個 like 我，記得訂我哋嘅 channel 啊。中意呢條片呢，就俾個 like。12.8米真係還原到118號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好，拜拜啦。